大班出發去福島，福島機場一出嚟就會見到買飛啊！福島機場一出到門口就會即刻見到 shuttle bus， 好方便。冇理啊，上咗車去群山郡先。每次去滑雪搭車都搭到一世咁遠啊！瞓下先。喺福島機場搭咗40分鐘巴士，終於嚟到群山站，搵嘢食先。入到去滑雪場嗰啲地方，全部都屎嚟嘅。食翻啲人類嘢先。嚟到車站附近，搵翻間好啲嘅餐廳先。呢一餐可能係我今個禮拜最後一餐人食。呢間 shop 就係最特別嘅嘢，pizza 真係燒出嚟嘅。呢間鋪頭另外一個特色係，成間店都係妹妹仔啊！我個沙律同我個湯，試下佢咩料先。個湯咧好高階啊，真係咧唔係嗰啲調味包即係煮出嚟嘅，好好味。個沙律都好有誠意，有啲芝士粉磨咗上嚟。個 pizza 燒咗出嚟咯，好香啊！pizza 一流，試埋佢個 espresso 先，好香。唔係平豆，啲咖啡豆 OK。呢間嘢值得推介，希望呢一個禮拜都有揾到啲咁好味嘅餐廳。瀨嘢第一個 set 同佢講到 cancel， 佢唔記得。既然呢間嘢好味，就試埋佢個赤蝦意粉。得啊，完全掂啊！估唔到喺呢啲咁嘅鎮仔揾到間好好嘅意大利餐廳。如果大家嚟群山郡，記得真係可以試下呢間嘢，特別係佢嘅意粉啊！佢嗰啲食材咧，全部都好新鮮嘅，你完全 feel 過蝦咧好有誠意嘅，兼係鮮蝦嚟，完全估唔到呢度好味道，我係食晒嘅。哇！湯、沙律、pizza， 再加意粉，再加杯 espresso， 全清。平時食啲唔好食嘅嘢，我都好快飽嘅。唔算話特別貴，食咗咁多都係4100yen。如果有機會路過群山車站，嚟呢間嘢食 pizza 加意粉，冇人得輸。如果你問我呢間嘢有咩唔得，杯水咯，唔係嗰啲咧用好多個 filter 過濾嗰啲啊，會唔會俾人屌啊咁講？係時候坐 JR 出發去滑雪場附近啦，匯津藥松嘅。JR 啊，好懷舊。上車要撳完掣先開門嘅。搭車搭到變咗化石，終於嚟到啦！再見啊！送我過嚟嘅懷舊式 JR。出到站外好開心啊！今次滑雪之旅咧，唔係荒山野嶺，係住翻喺啲正常嘅鎮仔。今次搞手醒咗好多，住正車站隔離，住正市區啊！上年真係俾我屌得太金啊，住埋喺鄉下地方。我每次都講到口臭噶啦，去滑雪一定要住翻市區，唔好住喺啲雪場隔離。屌佢老母，啲嘢一定係差啦，啲質素，而且貴。仲要附近啲餐廳一定係狗飯嚟，好撚難食。哇！你未滑過雪咧，你真係唔撚知道咩叫取經咁撚辛苦啊！所以咧，如果你想過翻啲人類生活，唔想俾人劏死牛，即係俾好 Q 貴，而享受唔到任何嘢，咁一定要住翻市區。記得一定住市區，一定住市區，一定要住市區。如果唔撚係你去二世古啊，俾人劏一次你就明噶啦。去完二世古做完一次傻閪，希望你仲會想滑雪，唔討厭滑雪啦。瞓醒嚟到貓魔滑雪場，呢個滑雪場要爬呢個冰牆上去啊！哇，個 centre 好大，好靚仔啊 ！Campfire Zogia 就係東邊呢度。
成 set snowboard gear 11,000到啦。ski 嘅話咧就平啲嘅，半價。租 gear 有中文店員，好快手啊！佢啲行動，姐姐好好誒，仲幫我教埋呢個班定角度。雪場租 gear 服務一啲都唔差。咁就租完 gear，準備去滑雪。呢度票價相對都平，5700 yen 大人，老人家5200，小朋友就4100。買飛就梗係昆我老細去啦。呢啲嘢要我做嘅咩？多謝老闆。喺老細手上搶咗雪飛唔埋單，啱啱你睇下塊面幾黑。嗱，跟雪場租 Step On 同跟我哋租 Step On 嘅分別係咩？睇下軟到咁樣嘅對鞋，完全冇硬度嘅。哇，貴到咁樣，完全係哇個反應應該會超慢。嗱，而我哋租嘅 Step On 咧，壓到咁已經係盡㗎啦。咁對鞋明顯係硬好多嘅，壓多幾下老細。係啊，你睇我老細喐得幾好，幾實淨。左右腳一隻我哋 shop gear， 一隻雪場 gear， 比較下先。左邊就係雪場租嘅，右邊就我哋 shop 嘅。壓落去，見唔見個左邊膝頭明顯係前好多嘅？我跪到成個人跌都係左邊落去先嘅。喺呢間鋪 shopping 都搞咗成個鐘啊！ snowboard 嘅板同鞋，同埋 ski 嘅板同鞋，再加上非常齊全嘅 snowboard wear， 呢度仲係季尾，所以大特價。我啲團友全部都買到癲咗。睇一睇滑雪場嘅貼紙先，買翻張貼頭盔。我將滑雪場嘅貼紙有隻可愛嘅貓貓。我啲團友喺滑雪場買咗好 Q 多嘢啊！出發前睇一睇滑雪場地圖先，全部纜車都有開，一陣直去黑線。大地圖顯示11條雪道，當中係有3條純黑線，其他啲咧都係啲好簡單嘅紅線啊、藍線啊嗰啲咁咯，流流地嘅。喵喵喵，貓魔滑雪場起滑，去咗。到咗啲鋪，跟我哋領隊排隊上 lift， 睇我老闆點出啲仆街。阿老闆點睇啊？係，做咩咧？呃你張飛唔使閪面閪一日喎。我哋睇下地圖先，我哋去邊度玩啊？今日咧好冰地啊，應該我哋跟領隊話唔玩黑線啊嘛，係嘛？定係老闆你想冰地照衝啊？黑線呢度2條黑線，係咪去先？係佢去。你一齊啊，梗係冇你份，我點應你仆街咧？仆街就仆硬㗎呢啲嘢。滑雪先嚟落雨，連個天都唔中意你啊！仆街，你啊！我哋山頂嘅起點就係舊扶梯，然後我哋就會滑過去舊貓魔出 lift啊！好驚啊！哎呀，又係無限減慢速度，慢到哎呀！跟住我哋領隊 Hero， 呢就係我啲豬仔團友啊！貓魔嘅山頂。好，聽領隊講經，然後帶路，準備出發，跟大佬 ，Go Go Go！ 原來雪道隊出去係見到個海灣嘅，好係時候滑落去，然後影個大佬我老細仆街，老細仆街，哇！呢度滑落去望住呢個海景咧，都幾好 feel 噶，我好中意啲雪場咧見到海景噶。望完海又望山景，哇，幾靚下喎呢度！我老闆咁勁嘅，點解你唔仆街嘅？係啊，佢熱到啊嘛。天氣好翻啲啊，上面都係起晒霧，見到呢個雲海。呢度望落去個景一啲都唔差，堅係正。好，跟大隊走，睇埋半山個景啊，都 OK 啊！跟大佬
去個 Back Valley Express。Go go go Hero！ 南北移動3點20分收皮，厚厚嘅冰牆起飛，去下一條雪道，畫咗大概幾彎啦，呢個場都算靚仔嘅，啲線都算幾好玩嘅。一陣就帶我哋老細去玩呢條黑線，都唔好斜啫。嗱，大家見到啊，都係30零度咁樣。頭先我哋老細話唔會俾我影到佢，仆街！一陣就影俾你睇，哈哈！哎呀，聯絡道冇開啊！今日真係要探下路，點樣去北邊啊？黑線望過去嘅風景啊！今日天氣雖然唔好，但係都有雲海睇到。睇風景時間，我哋領隊 Hero 幾型，成座山咁樣搭住啊！跟領隊落黑線，好，團友準備好 ，Go Go Go！ 團長去咗啦，哇！驚唔驚啊，老闆？驚啊！冇影你仆街啊，老闆嚟啊 ！Go Go Go 啊！唔好牛底，勇氣啊！好，老闆唔敢落去之際，我哋領隊已經衝咗啊！好，老闆起身啦，出發！無敵落葉飄，好狗啊條友！未影到老闆撲街，我就已經撲咗個金啊！撲街撲街！誒，影到老闆撲街啊 ！Lunch time， 回到大學時代，大學 canteen 啊！呢度個 canteen 姐姐佢好 nice 啊，唔係你啊 canteen 個姐姐啊，你睇下幾可愛，未出高威完呢。我隔離嗰啲團員咧都好睇唔起我，依家係無視緊我兩條友。個 burger 比預期大好多啊！我諗住係啲不正常嘢，我手咁大啊！通常滑雪場啲嘢都唔係人食嘅。但係我哋阿叻 and Hero 就同我講，呢個雪場啲 burger 係 OK 㗎，試下先。我認主對夫妻唔好食嘅，揾佢哋算賬。我同我啲團友全部都係食 burger， 但係推薦我哋食 burger 嗰兩條友係齋飲湯嘅咋。個薯條係正常嘅。個湯點啊？以雪場嘅 standard 嚟講真係唔錯。咁你前幾日係點啊？苗袋食咗個親子檔，好似粟米肉粒飯嗰啲汁咁嘅。真係好大嚿啊！呢契嘢，啲雨越落越大啊！係時候快滑快收工去 shopping。塊板已經濕到咁樣啦。呢度有個巴士站啊，但係有啲得意喎。佢係 Yuki Burger 咯，好得過癮啊！一陣我哋就玩呢個 part， 同埋呢個跳台，睇人哋點玩先。食完飯出嚟，我哋武術指導 Hero 拱緊老闆去死啊！好，老闆上去啊！卡咗啊！佢直啲個人啊！佢做緊乜啊？老闆嘅 take two， 順利喎！我哋第二位團友 ，OK 順利。好，我哋團友 Vicky take one， 哈哈牛底，老闆 take three， 哦啲，哈哈 ，West 嘅 take two， 再嚟一個團友，阿叻，掂喎。有冇事啊你？頭先嗰下撲街就犧牲咗副眼鏡了，仲諗住跳個386嚟落地，
一扯塊板即刻仆街。得唔得啊？得。跳啊 West！ 哇哦！我哋團長，哦，嚟啊 Vicky，Go Go Go！ Go Go Go！ 連跳4個啊！1、2、3，淨係聽到啲聲啊！第4個，哇，順利！我哋老闆親戚1，哦，竟然冇撲街喎！2跌啦，玩咗一陣拍，阿老闆仲未死喎，屌，仲喺度喎！我哋翻去啊，浸溫泉咯，我哋。好啊。Last one， 滑落去，見到雲海啊！今日成個身玩晒，多謝我哋領隊 Hero 啊！最後一彎跟拍大佬。Okay, honey girl, check up. 勁喎，老闆，3分鐘都唔撲街喎！好嘢，完！大家玩完記得還飛啊！我張飛就俾老闆搶咗啦，呃唔到佢嗰500嘢按金。估唔到今日都消耗咗幾多體力。哇！浸完個溫泉，依家喺酒店度攤緊，幾好玩啦！貓魔呢個滑雪場，同埋記得去佢個 Souvenir Shop， 入邊啲嘢真係超平超抵，尤其是季尾大特價。